好，而家我哋就示範下點樣黐呢個 all way 喉啊嚇。嗱呢條 all way 喉啦，咁佢就會係通常條喉就向下出嘅，就向下咁樣出嘅，所以我哋就通常都係黐呢個位嘅。咁我哋咧黐喉咧可以用呢、個1寸嘅transport 啦，或者呢個1寸嘅雕婆啦。我今次就示範用呢個雕婆啦。頭先黐喉之前咧，我哋咧要個歌士要接一個細嘅四方形，攝喺條喉嘅呢個位，等條喉唔會壓住個肉，係啦，等冇咁傷啦嚇，即係壓呢個位，大約呢個位啦。跟住好啦，而家就可以黐喉啦。通常我哋會黐兩條嘅，就第一條先就咁搭上去，跟住呢邊落，係啦。跟住第二條就 overlap 少少啦，係啦，少少啦。跟住就都係喺對面落啦。好，咁就完成㗎啦。all way 之後。